中環遊 WWPKG 呈獻一家漫遊。繼續返嚟中環遊 WWPKG 呈獻嘅一家漫遊，有我 Gillian 甄寶琪，仲有我 Eric 啊，慢半拍嘅你，係啊，食咗豬油膏嘛，晨早流流俾啲精神，俾啲朝氣沙瓦大家。沙瓦啲級喎，你繼續講。我係咪要講薩瓦迪卡？係啊係啊，薩瓦迪卡。係啊，水晶晶快啲啦，我哋繼續講埋呢一個芭提雅之旅啦。好嘅，係水晶晶想同大家講一講呢，其實除咗呢一個主題樂園之外呢，有好多野外嘅活動呢，都可以喺芭提雅玩到嘅。因為我諗好多朋友去到泰國，另外一個重要嘅原因呢，就係想同大自然親近啲啊嘛。會唔會你講個地方同我哋上集講喺泰國去睇嗰啲好晒嘅餵大笨象啊嗰啲地方差唔多㗎？我想問。唔係嘅，我諗另外一個好處呢，就係除咗大笨象之外，都仲有其他嘢睇嘅。你嘅印象永遠都停留喺騎大笨象。係啊，點解？因為我嗰個年代係帶去啲客人去睇呢啲啊，睇下餵鱷魚啊，買下鱷魚手袋啊嗰啲啊嘛。我即刻打冷震。我就係呢啲咯，係咯。有咩睇啊？其實去。其實我自己呢，係就中意睇嘅嘢呢，可能同你有啲唔同。咩咧？其實你知唔知道呢？係有一個綠色動物公園㗎？喺邊度嚟㗎？唔係，應該唔係都公園，應該係動物野生動物園係嘛？冇錯係咁就真係學你話齋有大象一定有嘅。係咁但係仲有唔同類型嘅，譬如有長頸鹿啊，有馬騮啊，有花鹿啊咁樣。聽聞呢個叫做野生動物園啊，都個面積幾大，同埋佢入邊啲動物都幾多喎。其實要更正，應該係國家動物園添。哦，國家級添啊，去到國家級國㗎啦，因為家級添啊。佢講緊係東南亞，應該係最大㗎啦。哦，咁有幾多動物喺入邊睇到㗎？嗱，佢就有8000幾隻動物。幾多啊8000 8000幾隻啊？係啊，哇佢係東南亞入邊開放式嘅動物園，佢係最大㗎啦。咁我求其停一停架車，伸個頭望一望，梗係當然嗱，你唔好開門行出去啊！第一樣嘢我唔會同我老婆喺度鬧交先，喺嗰度鬧交，然後俾人擔咗去啦，費事啦。唔會有嗰啲嘢睇嘅話，老虎嗰啲冇㗎嘛？你唔好咁高階啦，睇下啲長頸鹿咪得咯。哦，即係其實嗰度嗰啲動物就比較輕強啲嘅，即係睇下長頸鹿啊、大象啊、大象啊、馬騮啊、馬騮啊、你要犀牛啊嗰啲鱷魚啊都有嘅。哦，咁其實都 OK 喎。譬如話，如果我今次嘅行程淨係去泰國，咁 Bangkok 就唔會有呢嘢睇㗎，最多就係頭先我講上一集講嗰啲好曬嘅地方係啦，恐龍啊同埋好曬嘅地方餵大笨象之外，其實如果話真係有啲小朋友想睇下啲小動物啊，都唔係小動物，大型動物大動物。大動物的話咧，其實呢個地方都 OK 喎。嗱，呢個地方係我叫送俾大家嘅。除此之外，想唔想睇熊啊？咩熊先？梗係可愛嗰啲啦，唔哦係大黑我以為熊。大黑大黑熊熊就嗰啲去瑞士啦。係。我而家咁嗰啲熊講嗰啲紅啤啤個熊啊，好啊，睇啊，紅啤啤因為好啊。喺芭提雅咧唔講唔知喎，都有一個係用紅啤啤為主題嘅一個小樂園嘅。咩嚟㗎？又係嗰啲類似主題餐廳加一啲售賣紀念品嘅地方，另外就咁樣嗰啲啊？係啦，博物館咁樣啦，入邊哦有好多唔同嘅紅啤啤。咦，咁而家其實講緊芭提雅同我10幾20年前成日去嗰陣時嗰個地方已經爭好多咯喎。其實你都應該好清楚㗎，你喺業界嘅朋我知，友，我特登俾你講啊。佢哋好努力咁樣發展緊旅遊業啊嘛。不過咁，我成日都覺得我咧都係集中啲講啲食嘅嘢，因為我最中意留意都係一啲食嘅嘢，同埋一啲咧消費性嘅地方。因為其實好多客成日問我哋，喂，有啲咩玩芭提雅嗰啲？嗱，頭先你講緊嗰啲動物園啊、國家公園啦，博物館啊，係啦，呢啲咧通常都又係啱少嘅朋友去嘅。咁其實咧一家大細去芭提雅唔係冇，嗰個相對嗰個人流咧就唔係咁多。咁一般都係大人去多嘅。咁其實如果去得芭提雅，頭先講緊話真係去，除咗話去玩水上活動之外咧，最多人落去嘅咧就一定係夜市，同埋佢哋最出名嗰個酒吧街，夜晚真係一定要必經嘅地方嚟㗎啦。小朋友唔去得㗎喎。小朋友唔會得㗎，咁所以我呢段時間咪介紹大人嘅嘢咯。啊，我想你講完講咧，細路仔嘢啦嘛，到嗰陣我啦。我去嘅時候真係唔好彩啊！我啱啱係考完會考17歲。做咩？人哋查你身份證啊，唔係啊，好攞去酒吧。多地方都唔入得啊。哦，係咯，就係查你身份證咯。因為啱啱17歲啊。我咁啊，而家第日大個咗啦，都係大到19歲啫嘛，咁你咪再去多一次咯。其實夜晚嗰個夜生活咧喺芭提雅咧真係多姿多彩嘅，除咗話有好多酒吧區啦。
甚至乎紅燈區都會有之外咧，其實佢哋夜晚咧喺市中心入邊咧會好多夜市啦，同埋佢哋本身啲百貨公司咧為咗就啲遊客嘅咧開嗰個時間咧都會開到夜啲嘅，平均係大概10點鐘到咧啲大間嘅百貨公司咧先會閂門嘅。咁所以啲人咪好開心咯，去到泰國可以買嘢買到10點啊！係啦，一般咧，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啲朋友咧去買嘢咧，大部分去泰國都係好似同上一集講咧，其實都冇乜點樣幫襯百貨公司嘅，係啊，全部都幫襯晒出邊啲攤檔仔嘅。同埋嗰啲小夜市咧，特色嘢咯。係啦，啲攤檔仔通常就開到成半夜啦，係啊12點到行先會閂。到你唔想行㗎。冇錯，會咁同埋最緊要係咩咧？大排檔又多，最多大排檔，一路行一路食住嘢，一路行一路食住嘢。嗱，我自己每一次去咧，有幾樣嘢一定要食嘅。第一樣嘢咧好搞笑嘅，真係蠍子，咩蠍子啊，大佬？你話好搞笑啊嘛？咁我咪諗唔係呢啲好啲啊爆炸性嘅唔係呢啲啊，反而而咧最傳統，年幾廿年都會去到嘅，仍然而家都有好多遊客都會冇名義去食嗰碟嘢嘅咧，就係咩咧？飛天通菜。其實就真係呢樣嘢咧，簡單一碟菜，但係咧人哋好多功架，甚至乎功夫啦，無論你煮嗰個人嘅功夫啦。飛嗰樣嘢嗰個絕技啦，全部都可以喺度睇。雖然你會覺得，哇！一碟通菜喂，明明幾蚊雞出嚟，點解要收我幾廿蚊，甚至成上百蚊嘅咧？因為要飛嘅咯。冇錯啦，因為就係要飛。我哋其實就去睇飛通菜呢樣嘢啫。嗱呢啲嘢啦，咁另外夜市我哋都會去下，真係酒吧區嗰度感受下人哋泰國人入邊啲氣氛，因為好得意㗎，好多嘢睇嘅。有啲吧有條主題嘅，譬如佢哋最多係咩咧？係有啲係入邊喺間酒吧入邊咧有埋泰國嘅拳賽喺度睇嘅。咁好多朋友話：喂，我真係未正式接觸過睇泰拳。啊，有啲朋友話：啊，我睇過喺電視啊，甚至乎可能我喺醫館啊嗰啲地方聽人打。但係我真真正正去接觸下兩個泰國人喺度比賽嘅話咧，其實可以去一啲酒吧入邊。咁嗰度都有好多嗰啲酒吧區入邊係有呢個泰拳睇。仲有咩咧？去泰國亦都好多人慕名睇嘅咧，就係雖然都有一段歷史，但係仍然都多觀眾或者遊客去睇咧，就係人妖。你亦都可以喺附近啲地方好多鋪頭啊，甚至乎酒吧區入邊咧見到好多人妖喺度，你可以同佢哋好友善咁去影下相都 OK 嘅。收錢㗎！我嗰陣時啊，想同佢影相，佢問我攞 money 啊。你嗰個就係遊客，你跟團啊嘛，係啊跟團嗰度係一個嗰啲叫做佢叫做咩啊？嗰啲劇場嚟㗎。劇場啊，睇戲㗎。係啦，睇戲劇場嚟佢嘅。跳晒舞㗎。嗰啲地方就會收，但係其實如果你喺酒吧區，你幫襯啊，或者有時行過好友善咁去問下佢哋咧，佢哋冇乜所謂嘅，好唔介意。你睇得出嘅咩？哇！我睇個 show 叫做人妖 show，所以我知道嗰度全部都係。咁但係你喺酒吧飲下嘢，你點會知道佢係咧？嗱，我係一個爸爸，我係一個男人。睇女仔都係一個男性嘅天賦嚟嘅，你會望埋佢明明咦，點解個女仔突然間喂阿女真係靚過你嘅喎？咁你靚過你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咦呢個究竟係真喺泰國啊？咁係真香港咪有定假啦？好多咯，香誒港好多人靚過我。我正想講嘅就係話，你去到泰國嘅時候，你會特登見到咦有啲女仔佢同正常個女仔唔同嘅喎，係真係特別靚啲嘅喎。咁嗰啲就可能真係人造人出嚟㗎啦咁樣。咁你嗰啲就咪常接，同埋佢開聲已經聽到㗎啦嘛。咁你咪到時問下佢可唔可以介唔介意影張相咯？哦，好啦，我就唔會特登揾人哋影張相嘅，但係你一定會啦。我知道你係喜歡呢樣嘢。唔係，梗唔係啦。嗱，除咗仲有講話頭先有好多嘢食㗎。係啦，我想講啦，除咗頭先講嗰啲好簡單啲泰國餸之外，譬如飛通菜嗰啲啦，仲有咩咧？我覺得出名嘅冬陰功啦，同埋上一次有講過俾大家聽嘅嗰陣時，咪好多朋友成日會落去唐人街食下嗰啲翅嘅。其實喺芭提雅咧都有好多地道嘅鋪頭會食到翅嘅。佢嗰啲翅咧就同唐人街食嗰啲咧就會有少少唔同嘅。佢會用泰式嘅方法去煮，咁無論個份量啦。佢調翻轉喎，個煲係會細煲啲，但係入邊啲翅咧又調翻轉個量咧，份量就會大啲嘅。咁當然啦，佢哋都會有大中細去買啦，價錢亦都唔同，同埋佢哋有每一個部位食嘅，即係講緊翅都有部位分噶嘛。有個位係背鰭又會貴啲嘅，側鰭嗰啲又會平啲嘅。咁去你哋大家可以因應自己嘅需要啦，同埋仲有個價錢咧，你喺芭提雅食咧就會比喺 Bangkok 市中心咧食平好多嘅。咁所以如果真係有啲朋友話，喂，我真係好想去食翅，但係又想話平少少去食咧，不妨你入到去芭提雅先去嗌咯。嗱，你係介紹貴嘢啦，係我有樣嘢可以提下大家嘅。咩啊？因為去到咧泰國，一係食辣啊，一係食甜，所有嘢都好重味噶嘛。係啊，好重口味。我係勁中意喺街邊度買椰青水飲。
哦，係喎係喎，真係冇講過啊！你諗下係喎喺香港買一個椰青水要幾錢？好似30蚊係嘛？係啊，30蚊，蚊去到係幾蚊咯。係啊，係10匹8匹，跟住計翻出嚟2-3蚊個，2-3蚊個。我係狂飲咯，因為我唔係好食得辣嘅。係啊，咁同埋好少可見到即叫即開，仲要2-3蚊，平過買一支水啊！佢咪佢新鮮咯，係啦，即係好似等於調翻轉喺巴黎咁樣，喂，你唔去飲紅酒，係因為紅酒平過礦泉水一模一樣咁嘅意思咯。咁嗰度其實去到泰國咩都有得食嗱。上集我哋介紹過喺 Bangkok 市啦，調翻轉啦，食啲高級嘅嘢，日本菜又有。法國菜又有，乜都有嘅。米芝蓮餐係啦，廳米芝蓮餐廳又有。調翻轉，我哋入到嚟芭提雅區，咁其實就類似好似我哋夜晚行女人街咁樣，好多夜檔啊、夜市啊，甚至乎好多特色嘅傳統泰國小食咧，你都可以喺芭提雅揾到。咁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如果大家中意水上活動嘅，喺芭提雅咧就一定可以玩到大家已經好熟悉嘅傳統水上活動，甚至乎頭先我哋講嗰啲啦，新型嘅。帶埋小朋友去到嗰啲玩嗰啲全新嘅機動水上樂園咧，亦都可以喺度揀到咯。你講到咧呢個芭提雅咧，好啱一家大細去嘅。咁我哋用咗2集嘅時間同大家講過啦。泰國有咩好玩？希望大家如果下次要去泰國，又或者係計劃緊呢一個中秋節去邊度嘅時候，泰國都係你嘅其中一個選擇啦。又或者哇，你聽唔切啦，今集嘅內容好豐富，上集都好豐富，咁可以點呢？都可以去翻咧 DBC.HK 重溫翻我哋咁多集嘅內容嘅。冇錯，甚至乎喺 DBC.HK 都可以睇翻我哋嘅視像重溫嘅。嗱，講完咗咁耐咧，下一集我哋又要去另一個地方，不過我哋賣咗關子先。大家下個禮拜同樣時間咧，聽翻我哋一家漫遊，就會知道我哋帶大家去邊度啦。拜拜。拜拜。一家漫遊係由中環遊 WWPKG 贊助播出。